大家好，翻嚟玄學滾一滾，今日到我主持啦，我係 Kelvin。今日好歡迎啦，請到阿發威師傅，係雲發威師傅，雲發威師傅，即係唔好介意，因為出面好多發威師傅嘅。喂，你咪唔緊要啦，都係叫我發威師傅啦，因為少個字嗰個時間上係比較容易稱呼嘅。你好 Kelvin， 係佢係六壬神功嘅。喂，其實阿發威師傅六壬神功，其實我都唔係認知咁多嘅，可唔可以講解俾我聽或者？其實坊間都好多六壬神功啦，咁啊一般人啊對六壬嘅認知就係神打咯，更加多人就係你玩神打㗎，咁我通常就會鬧人話學神功，學神功係啦，咁啊咩叫神功咧？神功其實嚟講咧就係一套功夫，咁其實我哋係行緊呢個天地能量，係啦，咁啊係靠修為嘅。要練習本體先，但係逐步嚟啦嗱，以我聽嘅六壬神功同呢個六壬神打係咪兩科嘢嚟㗎？一樣，一樣。六壬神課就唔同啦。因為我認知我有見過啦，亦都我喺做嘅地方有啲人學緊呢個六壬神打，又揸啲香啦、例牌啦，大家上 YouTube 都睇過啦，有點掃又冇事，又有刀又劈落去又唔開嘅，係冇錯冇錯，都係嗰科嚟，係嗰科冇錯科嚟。咁可唔可以再深入啲講解下？係啦，俾觀眾聽，或者我都想深入啲講解下咧。其實咧，我哋神功嚟講咧，咩叫功夫咧？主要咧就係修練我哋嘅精氣神，同埋去行呢個叫做法科法門嘅能量嘅力量。通常我哋會係最主要係做治邪驅鬼，治邪驅鬼係呢個係最首要嘅。咁其他講話祭殺啊，或者係呢啲祈福啊嗰啲係可能係比較叫做喺我哋教門嚟講會係偏少少或者係後加嘅。即係嗱，簡單嚟講啦，我哋行嘅咧係一套功夫，就唔係用一種普通宗教上我哋一個思想宗教去祈求嗰一種。我哋真係行一種能量去做一啲驅鬼嘅事情。個能量係請神落嚟嘅能量，定係自身個修煉個能量？兩樣都有，兩樣都有，兩樣都有。咁我比嘢邊度重啲啊？應該咁講嗱，我哋由入門拜師，我哋入咗呢個教門，其實簡單嚟講，我哋係有一個保護罩。咁然之後繼而我哋去修練，去練一個法。咁我哋通過練個精氣神嘅時候咧，因為好多人咧，我諗坊間都會有講，就係話有啲人打坐咧，去到入定咧就會舐嘢，會俾啲嘢入嚟嘅，放鬆晒嘅人，因為佢空咗啊嘛，入咗定啊嘛。咁喺個教門裏面就係一個保護傘，起碼我哋練功嘅時候唔會俾佢入嚟，同埋施工嘅法。會可以俾到我哋，即係簡單嚟講，施工扶持咧，將我哋嘅靈魂去叫做修正，去叫做加添一啲能量俾我哋。係咁係點講？係請咩神或者拜咩神或者六壬為正主，六壬係。咁有冇個神名係咩？或者個六壬先師咯，黃六壬先師，六壬先師係啦，冇錯。誒，發威師傅啊！正話你都對住一個事主做緊啲嘢啊，其實嗰個過程可唔可以表達下俾大家？頭先咧，其實就你見到兩位事主啦，咁啊都唔介意講兩公婆啦，佢哋唔出樣啦，名又唔講得啦。咁啊開頭頭先佢哋上到嚟嘅時候咧，咁首先一樣嘢咧，我哋就係先去叫做去檢測下佢身上係唔係真係有靈體嘅存在。嗱，因為咧嗱，我哋一般都係知道有千回萬輪古怪精邪啦，即係有鬼有妖啊各樣嘢啦。咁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其實仲有能量。因為有一啲人咧，佢本身有一個修為咧，或者係佢天生會有一種能量喺佢身上面。而呢種能量又或者係佢係一種天生嘅體感咧，有陣時會令到佢唔舒服，或者係覺得自己係撞邪。咁亦都有一啲係精神病嘅。咁啊，其他唔詳解啦。好啦，咁頭先兩位事主咧，咁男嗰位咧身上咧就確實咧係真係有嘢喺度嘅，女嗰位都有。咁但係咧就係兩種唔同嘅界別嘅嘢。都想問佢上嚟嗰陣時，佢點樣表達自己係感覺有嘢，或者去求助你啲乜嘢咧？
因為佢感覺到自己有啲嘢罩住，同埋有一種輕生嘅念頭，即係想死嘅念頭。我淨係話喺過程之中我都喺度啦，就睇住。咁你都好似係一個醫生咁樣望切問清楚個原因。咁起碼刪除咗一樣嘢，我哋喺而家呢個年代嚟講，真係有啲人係一個有個精神偏離㗎嘛，亦都認住嗰樣嘢。係，我就見你好似好仔細問清楚再探，先至確認咗，最後係有嘅。嗱，因為我探落去已經知道係有啦。係啦，咁啊再去問佢嘅時候咧，就起碼一樣嘢就係會唔會係嗱自己可能會對一啲偏啲嘅教派去修練，即係例如一啲係身心靈啊，或者係即係總之係現代啲西方嘅嗰類嘢，嗰類咧其實都會揦嘢，但係咧因為佢哋係自己去求啊，佢哋自己求嘅時候，佢唔知佢開咗道門，同埋佢係。求過人哋嘅時候，咁人哋就梗係黐住你啦。你求我啊嘛，咁我喂嗰啲我趕唔走嘅，亦都唔會趕佢走，因為當其時你求佢嘅時候，你一定係一個有條件嘅，有個等價交易咁樣。如果我夾硬趕佢走條債，咪即係我孭咗。明白。第二樣嘢就係冤親債主，所以呢樣嘢係要問一問，喂點樣瀨嘢先？嗰件係咩嚟嘅先？係啦，咁然之後先至開始。着手去幫佢處理唔處理，咁頭先嘅兩個 case 都係處理嘅，你見到係啦。咁我見你處理手法都比較仔細，都要幾用心，同埋側邊亦都有啲徒弟去輔助啦。你啲徒弟都唔弱喎，見到。用神啊嘛，因為嗱，即係之前可能就得我一個比較叫做高階啲啦，但係我依家一班徒弟都高階㗎啦。咁啊唔使我一個人去做晒，去孭晒嗰條飛啊嘛！如果睇翻正話啲徒弟都幾有功架，自我嘅功架，個範疇都唔同，係咁有時有個大師姐啊。因為我呢我呢壇咧就第二功能人士就比較多嘅，我啊冇基本感應力嘅徒弟咧我就唔收嘅。哦，係啦，咁啊大師姐啊有陰陽眼添。咁啊，遲啲可能同大家去靈探嘅時候，就大家會見到呢個後話啦。係啦，咁啊，所以嗱，講翻頭先咧，咁嗱，第一樣嘢咧，我就會先係同事主咧去做一個叫做落一個平安結啦。即係其實好普通嘅一個平安結。即係以前見到某師傅可能人見低頭鬼見伏地就係嗰個啫。但係呢一個結落咗身度咧，佢裡面嗰件嘢就會受到壓迫。然之後就會顯，即係佢會現身啦。簡單嚟講，佢會顯化佢嘅能量。我哋會係更加去感應到佢個能量，佢會爆出嚟，因為佢要掙扎。係啦，咁然之後就再去嘗試下，可唔可以將佢稱出嚟啦？簡單嚟講，咁好啦。頭先嗰下就因為稱唔係咁簡單可以稱到出嚟，所以就要每人寫一條符。俾佢哋食咗先。師傅呢度停一停先。呢度稱出嚟啦，有啲師傅就科目唔同啦，有啲可能係同佢傾偈，同佢交談。係啦，同佢講道理，係啦。你就個方向係點啊？係稱佢出嚟。其實我係稱佢出嚟，因為我哋係唔會講道理。即係嗱，簡單嚟講，佢埋得嚟就一定係有目的啦。咁你有目的，你又去同佢講道理嘅時候，咁講得掂嘅，咁其實就即係變咗我哋説教嘅咯。好多都係講唔掂啦。咁所以我哋通常就唔傾嘅，咁咪將佢稱出嚟嘅，真係。咁稱出嚟佢去咗邊咧？究竟？佢去邊唔關我事㗎啦。有冇機會再入翻去？咁所以就要將個事主嘅身體咧，就要落翻個保護罩。哦，明白。係。最重要同佢清身。即係嗱，簡單嚟講，我哋講，如果你有病，咁啊病好咗，咁同你講，喂，補身啦，補充下啲維他命啊，老友。即係先西後中。係啦。師傅啊，我只係見嗰個你同個事主做啲嘢啊，咁喺背脊又感應下，又係做緊啲咩動作咧？其實嗱，首先一樣嘢咧，我要最直接嘅去感應佢身體有冇嘢咧，就係直頭係掂落佢個身背脊，掂落去，
咁啊，我會感覺到佢身上有冇嘢，同埋有啲乜嘢喺度。咁我要感覺咗先。咁真係有啦。咁然之後咧，我就用我即係你淨係擺個掌去喺個背脊咁上下啦。跟住我見你又有個動作，係嗰個動作係咩嚟咧？嗱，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叫做法門嘅一個講手印又得，咁講我哋係其實係一種行法嘅一個練，一個練。簡單嚟講就係我先喺度就打落去，約咗佢先，我打你兩棍先，跟住然之後再用我嘅自己嘅神去鎖住佢，慢慢將佢拖出嚟。即係由腰，即係嗱，因為你知道靈體係比較虛無嘅嘛，佢唔係我哋實體咁嘛，佢可以壓縮。我將佢壓到細一細，就將佢剔出嚟。踢出嚟就係 fit 嗰下嘛，係冇錯。應該係咪唔係一兩下 fit 到？咁要睇佢身上嗰件有。第一有幾多啦？第二佢係咩類型啦？佢嗰個能量有幾大？第三就係嗰個喺黐住幾耐，嗰個潛伏幾耐，個筋有幾粗，係啦，即係唔係話一定好似嗰啲嗶哇哇咁啊兩三搞掂啦。即係其實喺我呢個館嚟講咧，我處理過嘅事主嚟講咧。係得個3幾個真係行街惹到嗰啲咧，甚至乎有啲可能十字路口燒啲衣紙送佢走啦，即係得3幾個係咁樣嘅。大部分都係要經過要稱啊、要踢啊先至走到，因為嚟得多數都有原因。即係入咗去一段時間。係啊，積累咗。即係有啲人可能亦都咁講啦，多講句就係佢可能求過啲嘢啊，或者係得罪過一啲嘢，佢自己唔知。咁正話嗰個事主嗰個案，其實要清幾耐咯？我都知道係佢裏邊唔少嘢嘅喎。嗰度叫一大堆老嘢。或者我哋講少少就唔係太入肉啦，因為佢個工作問題咧，佢就比較會接觸到呢個範疇嘅嘢會多啲。係啦，咁所以佢都係。即係頭先我有位女徒弟，佢負責做陰陽問事嘅，咁其實佢睇到嘅時候，佢都睇到係真係有一紮喺度。咁所以嗰啲咧就真係要慢慢清，同埋佢可能會喺某啲唔同嘅情況之下咧，就去得失咗嗰啲。佢係唔係單一個佢自己累積落嚟嗰個嘅邪氣嘅？係啊，因為佢每次做嘅時候，佢可能佢唔知道啊，即係譬如咁講，喂，你好似有啲咩喎，咁我同你講咗，但係冇教你點樣去處理嘅時候，咁但係你啊可能會用好多方法去有個防護罩，搞到嗰件嘢就可能有啲唔摩拉，咁咪去揾佢去算賬咯。我淨係見就嗱，一男一女兩夫婦啦。咁啊女嗰個你就話係覺得比較弱啲嘅，輕強啲咯，輕強啲。係啊，基本上男嗰個就嚴重啲。係啊，女嗰個其實頭先已經係處理咗啦，處理咗嘅啦，係啊，即晚搞掂。我又見你啲徒弟都睇到話，搞掂咗啦。男嗰個就棘手少少，係要一段時間。因為佢兩位嘅職業範疇應該都唔同，係。所以嗰個奶液個根源都唔同，個來源唔同。係。巴威師傅啊，咁究竟點樣證明你係可以 fit 到佢出嚟咧？其實一般人咧就睇唔到。咁嗱，我頭先講過，我起碼我要摸索到佢身體係有嗰樣嘢。係啊。咁頭先亦都講嗰樣嘢，就係我要用翻我嘅神去對佢嘅神，因為佢係一個靈體嚟嘅。咁我哋點解講話要修煉咧？我哋首先我修煉你自己精氣神，自己嘅靈魂。咁我靈魂我有翻咁上下凝聚力，我先可以對抗到佢。其實已經唔係用物質世界嘅嘢去對佢。咁慢慢一路喺身體度稱佢 fit 佢走。即係簡單啲嘅，我基本上我一稱一拖，佢已經走啦。咁有啲佢可能即係個根係深啲嘅，我就要 fit 佢，甚至乎可能要落符。咁
咁去到後面咧，就係做完之後咧，我再去 scan 佢身體係冇咗嗰樣嘢啦。咁就知道係 OK 啦。咁同埋通常啲事主咧，佢自己身體咧本身咧都會有少少感覺。係啦，即係例如咧，佢可能我將佢扯到咁上下高度，因為見頭先我喺腰開你扯上。通常扯到呢度嘅時候咧，有啲事主咧佢會感覺到頭痛。因為啲一路壓上去，將個能量，佢平時感覺唔到嘅。我將個能量收縮壓縮咗上去嘅時候咧，佢就感覺到個頭會痛，甚至乎會暈，有啲嘢罩住咗。跟住我見事主都比較放鬆咗少少。咁究竟啲能量係點樣練翻嚟？所講個修練靠打坐。第一就係我哋要練自己嘅精氣神。精氣神入門咧，其實同氣功其實差唔多。因為我幾歲嘅時候，我老豆教我打坐。我以前都唔明白神功，即係當其時幾歲未學神功添。咁我老豆就係教我，冇嘢做打下坐啦。咁試下咯，咁打下坐，咁練咗個氣，開咗個氣。咁去到後尾咧，再學神功嘅時候咧，咁行法嘅時候咧，就發覺，咦，原來我嘅精氣神凝結到嘅時候咧，其實我個法就喺嗰度。係經過打坐去修煉，就唔係坊間嗰啲識幾多符咒啊，食幾多符啊，去請到咩童啊，唔係嗰種嚟。咁究竟有冇試過係 fit 佢唔到出嚟嘅咧？有，我都唔係大獸，唔係神，我仲係人。咁啊係，咁啊點解 fit 唔到啊？有啲係嗱 fit 唔到嗰啲咧，點解咧？就一定係根深蒂固同埋有原因。咁不如我講一個比較係咯經典少少嘅咧。咁有一個咧，咁就一路佢因為我逢禮拜六拜神，佢每個禮拜六都嚟。咁佢本身咧係做護士嘅，喺公立醫院做護士嘅，仲係做最多負能量嘅腫瘤科。咁佢話成日咧個頭咧會痛啊，會吸埋啲負能量，好唔舒服。所以佢話每個禮拜六上嚟我度放完啲負能量咧，佢就輕鬆咗。咁但係佢身上咧係有件嘢咧係清唔走嘅。咁卒之有一日咧，我就忍無可忍啦。咁我即係我心態就喂，你咁信我呢個師傅，個禮拜六上嚟，即係你對我好支持啦，呢個信任。咁我就覺得喂，我係咪應該要幫佢咧？好啦，咁啊，然之後咧，我有一日咧就忍唔住咧，就寫咗一條鬥法符，自己食。咁啊，食完條鬥法符喺壇前，拜三拜一揼，哇！我嗰下落銅，我好少落呢一種銅，係就揈成個震，我自己震晒，自己震晒就怒嘈嗰隻。咁我有啲徒弟就衝咗去廁所嘔，嗰刻即刻衝咗去嘔。點解？個能量，因為佢哋有體感啊，佢哋頂唔緊啊。係啊，呢個佢唔出鏡，呢個就衝咗去嘔。好啦，咁啊，然之後咧就喺即係我嗰陣仲係信士啊，依家係徒弟啊。咁啊就喺佢身上咧就稱咗件嘢出嚟。咁啊跟住好啦，如是者就即刻就有嘢翻轉頭，跟住咧就要鬥法。咁啊玩嗰陣應該係夜晚，好似10點零鐘玩到凌晨3、4點，玩咗幾粒鐘。咁啊玩到我哋都個個都攰晒，咁啊諗住收工啦。咁啊跟住翻到去第二日，唔係第二日，過幾日，咁啊發覺咧，我個女身上有啲嘢。咁連未出鏡嗰個問事嗰個家比都話：喂，師傅，你呢個女身上有嘢，我知。跟住好啦，再睇一睇，原來翻轉頭搞我個女。咁啊又帶佢始終揾你找數。跟住帶翻我女上壇，咪照稱翻出嚟咯。跟住就又鬥法，又打咗2日。咁啊，即係你話有冇試過係真係我用自身法即係我哋或者咁講。阿 Kevin， 有樣嘢咧，可能頭先冇講，即係我哋分自身法同埋施工法。即係有陣時我哋頭先你見到我哋稱，其實我哋行緊自身法。自身法係用翻我哋嘅神，自己嘅神去稱佢出嚟。如果真係稱唔到啦，就要求助啦。即係變咗施工要幫手啦。咁啊，鬥法符當然一定係施工去扶持㗎啦。直頭施工法去扶持。因為我唔夠做啊。我都係講我係人，我未係神。明白。
係啦。咁所以你話有冇試過做唔到啊？有，我都要吹雞。即係強中自有強中手，未必係一定可以處理到嘅。係，即係亦都咁講啦。我成日講一樣嘢，我哋現代人嘅修為咧就點都有限嘅，因為我哋個個都有智能電話。其實老實講，我都中意篤下電話。又係咪咁多時間去真係真心去修練咧？嗱，老實講，今時今日咧就唔係太多嘅，可能以前細個去打坐嘅時間會多啲。亦都唔知道對方嗰個實力如何，亦都啱啱先。係，亦都預計唔到。係，咁當其時咧，咁睇到嘢嗰啲徒弟咧就話：喂，師傅，你打嚟打去都係打緊前面嗰兩排死士喎，佢一路放啲死士俾你打喎。哇！咁我大鑊啦！我係咁寫鬥法符，係咁 fit 出嚟，咁打，原來打嚟打去都係打緊啲卒仔。咁啊好啦，跟住問師公。即係嗰種問啦，就係問師公，師公一個回覆就係話，其實你自己咪有法，你自己打出嚟咪得咯。咁啊好啦，咁啊我嗰下我又上咗一課。即係點解有陣時講阿子華神講話生人都要破地獄咧？係真，即係話自己都上一課。咁當其時咧就直接攞法，直接打。咁啊，反而嗰度力咧仲好過寫符，所以自身法嘅好處咧就喺呢度，即係自我，即係個阿師公啊，提翻呢樣，咁講自我困鎖咗，通到個精氣神咧，你就明白個空間能量。即係我幾個徒弟都其實已經做到。你通到個精氣神，你感覺到個氣場空間能量嘅時候咧，你先感覺到，再而你可以調動到。當你行法嘅時候，當你去攞到最高嘅虛空嘅法嘅時候咧，其實你感覺到嘅氣場，你攞得到，你就打嗰度氣落，嗰個就係真正嘅天地自然法。嗰個係要一個權限啦。當然我哋即係講話可能係神功弟子，我哋師傅去用緊一啲我哋講話師公扶持我哋嘅一個能力、一個權力去行嗰套法。所以其實師傅啊，其實好多嘢都我哋未深入咁樣認知嘅。咁其實嚟講，你有冇時間上你大節目詳細咁樣講解下？都可以啊。其實因為我要講咧，其實真係會比較長，咁一定講唔晒嘅。因為我可以將各位聽眾觀眾對於神功神打嘅嘢咧個觀念咧係會有多少扭轉？係啊，因為即係講得深入啲咧，可能再要花多啲時間，大家先會明白。咁所以多謝你邀請先。我因為聽到點解要請阿法威師傅去再深入講解，我覺得佢嗰個諗法係幾正氣嘅。咁啊，留翻下一集等你表演，好嘛？好，咁啊約實你啊！今日多謝晒阿法威師傅上嚟。係，多謝晒，多謝。好，我哋再記住 CLS。Comment, like and subscribe.